主是磐石，用我擔當，暴風雨中自避難所，在禍來臨我不穩妥，暴風雨中自避難所。主耶穌是磐石，我自避難所，於沙漠地有陰涼所。主耶穌是磐石，我自避難所，暴風雨中自避難所。日間指引，夜間保護，於風雨中自避難所。無時可見無敵可怖，暴風雨中自避難所。主耶穌是磐石，我自避難所，於沙漠地有陰涼所。主耶穌是磐石，我自避難所，暴風雨中自避難所。主耶穌是磐石，我自避難所，於沙漠地有陰涼所。主耶穌是磐石，我自避難所，暴風雨中自避難所。可能人係應該知道咧，係有風暴災難來臨，甚至有啲已經臨到，並且係有更多將來仲要臨到。可以講話一啲係恐怖嘅攻擊，係天然嘅災害，各樣嘅逼迫，或者係經濟嘅壓力。聖經好清楚咁表明，當耶穌再返嚟嘅時候，就會持續有呢啲嘅大爭戰，直到末期嘅。因此，我哋應該點樣預備面臨呢啲風暴嘅試煉呢？我哋應該點樣持續增加喺我哋喺啲暴風當中，我哋保守自己嘅心呢？喺聖經詩篇62篇1到2節，我嘅心默默無聲，專等候神。我的救恩從他而來，唯獨他是我的磐石，我的拯救，他是我的高台，我必不動搖。神係我哋嘅拯救，唯有佢係唯一嘅拯救。我哋強調嘅一樣就係神賜俾我哋滿有喺風暴災難當中點樣嚟到去將佢成我哋為我哋嘅依靠。我哋可以就喺暴風災難當中帶到神面前。詩人大衛喺呢度詩篇佢講俾我哋睇見，喺佢生命當中佢經歷咗好大嘅困難，佢曾經俾掃羅追殺佢去逃避，佢向神發出呼求。同樣耶穌自己亦都喺釘十字架嘅時候，佢亦都發出呼求，喺度俾我哋幫助我哋毫無懼怕咁向神表達我哋自己嘅感受，好嘅壞嘅任何一種嘅情緒，我哋冇掩飾，好誠實嘅喺神面前。尤其是當我哋面臨有惡者嘅恐嚇、虛妄嘅攻擊，同埋我哋冇辦法解決嘅試驗嘅時候，神嘅話語去安慰我哋嘅心。當生命嘅暴風吹嚟嘅時候，我哋要竭力去尋求神，藉着禱告，我哋讓神喺禱告中對我哋說話。我哋面對試煉，我哋更加要靠近主，藉着歌唱禱告嚟到將主成為我哋嘅避難所。喺詩篇46篇第1節，我們的避難所，我們的力量，我們患難中隨時的幫助。呢度好清楚嚟到講到，我哋唯一嘅幫助就係我哋嘅主，我哋嘅神。
我哋需要嘅喺更多嘅試煉嚟臨之前，將神嘅話藏喺我哋心裏邊，我哋就可以大聲嘅宣告，我哋患難中隨時嘅幫助就係我哋嘅神，以致我哋喺動盪試煉當中準備好我哋自己得到安慰。神點樣成為我哋嘅避難所呢？我哋可以咁樣睇，避難所就係一個俾我哋喺一個安全嘅地方。當神描述為我哋嘅避難所嘅時候，即係話當我哋需要保護嘅時候，神係我哋安全嘅地方。認識我哋神係我哋嘅避難所，我哋就能夠好自由嘅去信靠佢。我哋唔需要害怕威脅，無論係我哋嘅健康，或者係我哋所在嘅環境，或者我哋所面對嘅人，無論係我哋身體上或者精神上嘅，我哋都唔受佢威脅。我哋面臨嘅任何嘅情況都有神能夠控制，所以最好嘅處所就係永遠喺神嘅同在當中。箴言第18章第10節，耶和華的名是堅固台，義人奔入便得安穩。所以由呢個睇到咧，我哋點樣能夠將神成為我哋避難所？我哋好容易就話一個物質上嘅避難所嚟保護我哋免受危險，但我哋點樣能夠睇到我哋睇唔見嘅神呢？最好嘅例子就係我哋知道佢已經嘅應許臨到我，佢話我係你嘅拯救，我嘅力量係磐石，你哋依靠我。咁我哋就係靠住呢啲應許，神成為我哋避難所嘅一個簡單嘅方法，就係我哋求告佢，我哋向佢傾心吐意，我哋話俾神聽，我哋生活上發生啲咩事，求神嚟幫助我哋。當我哋去尋求神幫助同保護嘅時候，我哋就開始知道佢係我嘅避難所啦。我哋唔好以為神係撒謊嘅，佢講到就做到嘅。我哋可能會試圖喺神以外嘅事物當中去尋求安全，但係呢啲事物只能夠提供一啲暫短或者虛假嘅安全。神係我哋真正唯一嘅避難所。咁係咪意味着永遠唔會我哋有困難同埋危險呢？唔係，耶穌知道你將會有狂風暴雨，但係佢話我同你喺埋你一齊，同你一齊。當我哋相信神，佢自己係唔會撇低我哋嘅時候，我哋好坦然嘅面對，即使係仲有最危險嘅情況，但係佢同我哋同在。佢同我哋同在嘅時候，我哋就唔擔心。主耶穌係我哋暴風雨中嘅避難所，特別係俾我哋感受到喺避難所裏邊，唔單止係俾我哋睇到，我哋可以逃入去裏邊，我哋可以喺當中重新得力，並且得到隨時嘅幫助。神喺相信佢嘅人嘅生命當中係好寶貴嘅。當世界改變嘅時候，地需改變，山需搖動，
我哋都唔需要害怕。證明地面上嘅環境幾大改變，神係我哋嘅避難所，我哋就可以得到一個嘅安全嘅地方。環境嘅改變，今日嘅世界不停嘅改變，變得好快，變得好厲害。咁喺咁嘅情形底下，我哋係更加嘅需要找住主耶穌呢個避難所，成為我哋嘅依靠。仲有人心嘅改變，環境改變，世界改變，人心改變係更加可怕嘅。因為呢一個嘅改變係一路嘅傾向一種唔好嘅變嚟嘅，變得越嚟越詭詐。因為人心比萬物都詭詐。又或者係好多人覺得工作唔好做，好怕返工。又話好驚喺工作嘅場所裏邊人事複雜，人之間彼此猜忌玩弄手段。我哋喺咁嘅情形底下，真係心寒膽戰、驚惶失措。我哋需要一個避難所。神係我哋嘅避難所，呢個係千變萬化嘅世代裏邊，我哋最需要嘅。如果冇咗神，我哋真係唔識得點樣做。當呢個世界動盪嘅時候，我哋知道無論係政治嘅動盪、經濟嘅動盪，神係我哋嘅避難所。因為所有嘅嘢都唔係我哋所能夠預知，都唔係我哋能夠認識，同埋我哋能夠去點樣去應對嘅。讓我哋同心禱告，我哋親愛嘅主，今日我哋嘅經歷到好多嘅改變，無論係環境、人嘅心同埋呢個世界，我哋冇辦法控制，唯有你係我哋嘅主宰。你俾我哋喺呢種嘅恐懼當中有你成為我哋嘅依靠，為我哋嘅避難所。你要俾我哋經歷一切呢啲嘅動盪不安，我哋能夠喺你裏邊得到呢個安穩，再讓我哋緊緊嘅找住你，以你做我哋嘅避難所，係我哋力量，係我哋隨時嘅幫助，堅固我哋每一個軟弱嘅心靈，聽我哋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嘅聖名祈求，阿門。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啦。可以按右下角嘅訂閱係免費嘅，亦都可以轉發同人分享。多謝大家，拜拜。